好，跟住第四題啦，change subject solve 翻個 y 出嚟，7x3y 減6，5x y 減1，4減2y，3y 減，咦，好似有 common factor 喎個分母，哦，理唔理佢好咧？我試下先，7x 抽3出嚟 y 減2。5x，y 減1，抽2出嚟2減 y，我將佢轉做 y 減2，前面轉減號，前面轉減號。OK，跟住我全式乘6同埋 y 減2，咁 14x 乘6乘 y 減2，一陣間處理啊，就減3個 y 減1。OK，咁就冇晒分母啦。咁睇下先，我哋要拆，我哋要揾 y 出嚟。我哋揾 y 出嚟，好啊，拆過啊，30xy 減60x 減3y 加3。OK，搬晒啲冇 y 嘅過去先啦，咁啊74個 x 減3就等於幾多？30個 x 減3咁多個 y，咁將呢個搬埋過去啦，30x 減3搬埋過去啊。咁所以 y 咧最後係等於74x 減3，30x 減3，答案 C。